大家好，我係國際風水師 Zoe Kok。咁今日就輪到同大家去分享呢個風水嘅 topic 啦。究竟喺2026年馬年度有啲咩位置係需要留意呢？而有啲咩位置，例如話貴人位啊、財位啊、人緣位啊、桃花位啊，呢啲點樣去谷行去呢？而有啲邊啲位置最好呢？就以靜為主啦。大家亦都記得聽到最尾喎，因為有好多資訊可以同大家去分享，等大家可以幫到自己同埋自己嘅家人嘅。如果冇激活到啲唔好嘅位置呢，大致上嚟講呢，都會係減少好多唔好嘅嘢啦。而如果有激活到啲好嘅嘢呢，亦都會係更加催旺佢。喺玄學上嚟講，我哋就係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一路五讀書六名咁啊，去到10啦。始終我哋都係講緊係有天地人嘅。咁天嚟講啲嘢入嚟，即係個磁場或者個能量，每一年入嚟嗰啲，我哋都冇辦法控制噶。咁而人同地嚟講，呢個就係靠我哋自己盡量去揾啲風水位置，例如話講緊，如果公司嗰度自己可以控制到，梗係好啦。咁但係如果打工仔嘅你就冇辦法控制噶嘛。咁變咗嚟講呢，最好呢就係由屋企開始做。咁因為既然間屋企喺度嘅時候，咁你喺間屋企度最好就唔好激活一啲唔好嘅位置，而去揾翻邊啲係貴人位置啦、財富位啦，或者喜慶位啦，嚟去盡量去催谷佢啦。而唔好嘅位置以靜為主啦。而講緊健康嚟講，就係我哋嘅人需要去做嘅。我哋最緊要食嘢就要食得平衡啲啦，最好就食翻五行食物嚟去平衡翻我哋自己啦。有乜嘢五行唔一失平衡嘅時候呢，咁其實我哋都會容易係健康出現問題，或者甚至乎都會影響我哋嘅運程嘅。大家睇到我呢個圖係咪覺得好複雜呢？其實風水唔係咁容易嘅。但係大家都唔緊要嘅，可以去嘗試去睇下自己點樣幫到自己。首先，大家斟杯茶，攞筆攞紙嚟去寫低。如果聽唔明嘅都唔緊要，因為你可以不停咁去碌翻個 video 嚟去聽翻，而呢個 video 係免費俾你睇噶嘛。所以大家不妨不停咁，如果唔明嘅就睇到明為止啦。記得俾個 like 我，因為我呢啲都係免費資訊去同大家分享噶。咁大家都 win win 啦。我俾免費資訊你哋，而你哋呢，就麻煩你哋幫我撳一撳嗰個 like button 啦。而呢一個圖呢，我一陣間呢去同大家講嘅時候呢，我就會逐 part 逐 part 去同大家講嘅，等大家呢就容易啲去吸收嘅。首先，風水其實就唔係講話即係9個格，唔係講話西北位、東南西北咁，唔係咁樣嘅，因為唔淨止係咁樣嘅。其實佢每一個宮位呢，裏面呢都係有分開3 part 嘅，即係例如話西北位嚟講，有西北1啦、2啦、3啦咁。因為成個屋嘅方向嚟講呢，360度呢，其實呢就係有24山嘅。即係一陣間我繼續講落去，我逐 part 逐 part 講嘅時候呢，你哋會更加容易明嘅。而除咗嗰啲方位之外呢，其實呢亦都有代表我哋嘅家庭成員嘅。例如話南位係代表中女啦，西南位代表媽咪級啦，或者媽媽啦，西位就代表細女啦，西北位就代表係男主人位啦，爸爸啦。今年西北位係更加特別留意嘅，所以大家真係記得聽到最尾啦。而北位就代表中男啦，兒仔啦，而東北位置咧就代表細仔啦，東嘅位置就代表大仔，東南位置咧就代表大女嘅。所以如果你哋激活到一啲唔應該激活嘅地方，除咗生肖會有機會唔舒服之外，或者惹到啲麻煩之外呢，其實都仲有家庭成員嘅。所以點解就係話風水咁重要啦？咁而聽完之後，其實唔需要驚嘅，因為起碼你識得去防備啦嘛。所以一陣間我所講嗰啲呢，都係作為參考嘅啫，因為始終都要以你嘅人生藍圖和你屋企嘅家居方向為作準嘅。人生藍圖嚟講，唔知道你有冇刑沖破害嘅生肖啦，而家居方向嚟講呢，因為我唔知道你屋企嘅底星呢，所以都唔知道每一年入嚟嘅星去到你屋企嘅時候，其實同佢哋有啲乜嘢嘅反應啦。咁大家亦都係可以喺自己嘅屋企嘅中間點嚟去揾翻啲東南西北位置究竟喺邊啊，尤其是自己嘅屋企嘅門口向邊呢？呢個都好重要嘅，
因為一間屋企嘅入口位係好影響到我哋屋企嘅家庭成員嘅，所以如果佢係有唔好嘅星嚟嘅時候，真係要擺啲嘢去盡量減輕啲唔好嘅嘢啦。嗱，喺我未繼續落去之前呢，如果大家係未撳呢個免費訂閱掣啊，請大家又記得去撳個免費訂閱掣啦，同埋記得撳個 like button。今年2026年嚟講呢，100嘅正財星呢就入咗去中宮啦。而呢個100星嚟講呢，佢除咗係財星之外呢，其實佢亦都係一個桃花星啦，人緣星嘅，所以佢會對人緣啊、人際關係啊或者愛情啊都會係有幫助嘅。而講緊佢喺中宮嘅時候，即係喺你屋企嘅中間點，其實屋企嘅中間點盡量都唔擺咁多嘢嘅，或者咁啱你屋企嘅中間點就係個走廊位置呢，咁呢一個呢就更加需要去執佢啦。大家都見得到呢個即係話咁多雜物嘅時候，其實佢亦都會有一啲負能量喺度嘅，就算有啲乜嘢好嘅位置佢都行唔通嘅。咁講緊今年咁猛火嘅年份嚟講呢，如果一個走廊位置呢擠咁多嘢呢，其實會有機會血管會塞嘅，所以大家真係搞搞嘅走廊位置啦。而屋企嘅門口位無論如何佢係好嘅星又好，唔好嘅星都好，都要係唔可以咁多雜物嘅，開門係開得晒啦，而入嚟嘅時候就唔會咁多雜物係影響到嘅磁場嘅。因為如果佢係好嘅氣場入嚟嘅時候，但係因為俾呢啲雜物嘅負能量會影響到嘅好運噶，所以有機會本身有好嘅嘢你都攞唔到。或者甚至乎如果唔好嘅星飛咗去你屋企嘅門口嘅時候，如果你擺咁多雜物，佢就負加上負啦，咁變咗你講就更加會唔好嘅。所以大家就執呢個位置啦。嗱，我嘅平台呢就會係有呢一個太歲文昌位啦。我暫時嚟講呢，我就未聽到有其他人講緊呢一個太歲文昌位。而太歲文昌位同文昌位呢係兩回事嚟嘅，千祈唔好搞亂啦，兩個唔一樣嘅嘢嚟嘅。因為太歲文昌位呢係我哋每年要計出嚟嘅時候睇佢喺邊嘅，而可以幫助到去化解一啲刑沖破害太歲嘅生肖。而講緊化解呢啲刑沖破害太歲嘅負能量呢，如果係大事就會變小事啦，如果係小事就會變冇事嘅。而2026年嘅太歲文昌位呢都係非常強嘅。今年2026年嘅太歲文昌位都係喺個西位度啦。而講緊西位度呢，咁啱今年呢就有呢個三碧是非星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呢，就有個巧妙去啟動呢個位置嘅。但係首先要化解呢個三碧是非星呢，因為佢係容易鬧交嘈交啦，容易比較燥啲啦。而呢一個可以放紅色嘅利是封嚟去貼喺西位嘅位置嘅。咁如果講緊話可唔可以逗留喺呢個位置呢，就要睇究竟你係乜嘢嘅生肖啦。但係呢個位置唔可以大嘅啟動，因為會有機會啟動到三碧是非星啦。而我又唔知道你屋企嘅底星呢，所以比較難啲去教你哋點樣啟動呢一個太歲文昌位啦。反為大家可以盡量係執乾淨佢啦，因為如果佢係污污糟糟嘅時候，其實呢個貴人係幫唔到你嘅。而個三碧是非星亦都強，但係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因為始終佢都亦都有個貴人喺度幫助，所以嗰個位置一定係要執乾淨佢。講緊2025年嘅太歲文昌位都係強喎，所以嗰啲客戶佢哋擺完之後，佢哋都發覺好多嘢係幫助到佢哋嘅。嗱，千祈就唔好諗住係魔術，風水唔係魔術嘅，始終都要靠我哋人都要去努力，唔係話擺咗財位我哋乜嘢都唔做，我哋都係要去做嘅，係只不過增加咗我哋嘅機會嘅啫。而呢個係會令到人緣會好啲啦，愛情運都係可以有幫助嘅，甚至乎人際關係都會係好嘅。如果有馬嘅生肖啦、老鼠啦、兔仔啦或者牛嘅生肖呢，咁呢啲呢都會係有幫助到嘅。呢幾個生肖呢，千祈唔好諗住淨係年份，因為呢啲月份係對你嘅工作係有影響嘅。喺我10天干嘅片呢，我亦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如果係刑太歲會點啦，破太歲又會點啦，沖太歲又會點啦，或者害太歲亦都會係點嘅呢。咁呢啲呢，我都係喺個10天干嘅片度呢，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嘅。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會大概有啲咩會發生，而大家點樣去做一啲嘢去幫助自己呢，咁大家就去睇翻我其中一個10天干片都得噶啦。因為所有嘅10天干片呢，我裏面都有同大家去分
分享啲吉時啊，有啲咩貴人事你可以用啊，同埋有啲咩時間係避免去用嗰啲時間嚟去做一啲重要嘅嘢嘅，所以大家都不妨可以入去參考下嘅。而最緊要自己都要知道自己究竟係咩天干啦，因為呢個天干其實都係好大影響，因為呢個係代表你自己，而下邊嘅地支係代表你嘅夫妻宮，你自己嘅家庭啦，所以都係要知道究竟呢個係咩生肖喺度啦。四六文昌星呢，就係飛咗去東北位置嘅，而呢個四六文昌星嚟講呢，喺我哋嘅計算呢，佢係偏弱嘅，不過唔緊要，因為佢始終都仲有個貴人位置喺呢度，所以上半年呢就比較好嘅。咁大家都係可以擺4支水種嘅富貴竹啦，喺個東北位置。嗱，東北位置呢就要好小心啦，因為始終佢都有個東北一位置係有個三煞位，所以當你哋擺嘅時候呢，就要係東北偏東啦，咁就會反為安全啲。而呢個位置呢，唔一定講話淨係啱小朋友喎，即係如果我哋出嚟做嘢嗰啲，我哋想去進修嘅，其實我哋喺嗰度去溫習嘅時候呢，反為呢就比較入腦啲嘅，又容易啲去專注啦。如果小朋友嗰啲呢，佢哋反為喺嗰度讀書嘅時候呢，坐喺嗰度溫習做功課呢，反為亦都會容易啲讀入腦啊，容易啲去專注嘅。呢個就放大咗去俾大家睇，就係話啦，東北一位置呢，就係個丑嘅位置啦，其實佢呢，就係個三煞位啦，而個三煞位都比較強嘅，佢係屬於歲煞位啦，因為三煞我哋都有劫煞、災煞同埋歲煞嘅，而呢個東北一嘅位置呢，就係呢個歲煞啦。而講緊歲煞嚟講呢，就會比較容易，如果激活到去嘅時候呢，就會反為容易啲會俾人罰錢啊、中告票啊或者破財嘅，所以呢個位置呢，就最好呢，就以靜為主啦，而千祈呢，就唔好喺嗰度，如果有啲裝修可以唔做住嘅，最好就唔好去搞嗰個位置啦。而呢個位置呢，都要係乾淨為主嘅，所以當你哋擺嗰個4支水種嘅富貴竹，或者小朋友，或者甚至乎你哋出嚟做嘢嗰啲想去進修嗰啲呢，最好呢就係坐東北偏東嘅位置啦，即係東北2或者東北3，反為會好啲啦。呢個就係講緊，如果你哋淨係睇嗰9個格嘅時候，其實係比較危險嘅，因為你如果冇真正去睇嘅時候，你有機會就坐咗呢個位置度啦。其實你坐呢個位置有機會會係動到呢一個嘅三煞位置啦，所以最好就唔好喺呢個位置度嘈吵啦，以靜為主啦。呢個陽貴人呢，就係去到2026年6月19號嘅啫，而呢個陽貴人可以幫助到你日常生活需要幫忙嘅嘢啦、人緣啦、人際關係啦、工作啦，呢個貴人係非常強嘅，所以佢嘅幫助力係好大。所以大事如果有大事發生嘅，其實就會變小事，小事嘅就會變冇啦。而如果你想揾任何人幫助，或者有啲咩嘢需要做嘅 project 都好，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嘅。所以大家就記得去睇翻，千祈就唔好喺個東北一啦，喺個東北2或者3，即是話東北偏東嘅位置度去嗰度坐喺度做嘢啦，聚下嗰個位置啦，或者甚至乎可以擺一啲喐動嘅嘢都可以嘅，但係東北一位置就以靜為主啦。五黃大病位啦，或者有啲人會叫衰氣星啦、災星位啦，總之五黃呢，其實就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呢個五黃大病位呢，就會係喺呢個南位度啦，而咁啱佢亦都係一個太歲位置啦。本身五黃位呢係屬土嘅五行啦，所以我哋會係擺一啲銅做嘅嘢嚟去攝嗰個五黃嘅土嘅，例如話6個通嘅風鈴啦，或者銅葫蘆啦，或者都可以擺係黃繩綁住嘅6個銅錢啦。如果要擺個銅片都係可以嘅，而呢個位置真係要以靜為主，呢個位置亦都唔適合有啲火嘅顏色，例如話紫色啊、粉紅色啊、橙色啊呢啲，或者土嘅顏色都唔適合嘅。咁亦都要睇下呢個位置嘅出邊，如果你哋係有個窗喺呢個南嘅位置呢，就要睇下啦，究竟出邊有冇大動土啦。如果係有個大動土嘅，反為我就比較建議你哋除咗擺多啲金屬嘅嘢嚟去攝嗰個土之外呢，如果可以呢，就最好揾你哋
當地嘅風水師去幫你哋去睇睇啦。而講緊南位亦都係太歲位嘅時候呢，咁太歲位我哋亦都唔適合喺嗰度去裝修啦、動土啦、整任何嘢，或者甚至乎喺嗰度拉拉扯扯啲家私啊，都唔適合。最好就以靜為主，就唔好有一啲嘢喺度喐動啦，因為呢個都係強。同埋太歲位置呢，清奇呢就不能向，只可以坐喺嗰個位置背住佢嘅啫，即係個太歲喺你後邊支撐住你咁樣啦。如果咁啱你哋嘅門口係南位啦，即係亦都係一個太歲位置啦，因為始終你哋都要打嗰度出入，而成日開開閂閂嘅時候呢，就反而比較建議大家呢細力啲閂門啦，就唔好邊邊白白嗰道門啦。而大家可以放深灰色嘅地氈啦，清奇就唔好擺啲火嘅顏色嘅地氈喺嗰度啦，甚至乎擺埋銅片啦，同埋呢個六個銅錢啦。六白偏財星咧就飛咗去北嘅位置嘅，我哋又計到佢咧喺2026年咧係比較偏弱嘅，再加上埋咧正北位置咧佢亦都係三煞位置啦，而呢個三煞就係災煞嘅位啦，所以呢個位置咧都係唔適合有一啲嘢喺度喐動啦。即係如果你話啊，我擺啲首飾喺嗰度得唔得？可以，冇問題，但係就千祈唔好去吹動去，或者有啲咩嘢喐動嘅嘢喺嗰個位置啦。況且佢都係呢個星係偏弱嘅時候，咁所以呢個位置最好就乾淨整潔啦，以靜為主。而講緊三煞位呢，我哋都唔建議背住佢嚟坐嘅，因為背住佢嚟坐嚟講呢，就即是話有機會有啲嘢發生呢，你係失預算嘅。所以三煞位我哋係要向嘅，就千祈唔好背啦。咁當然梗係最好就唔坐喺嗰個位置啦，但係如果你冇辦法真係需要坐咗喺個北位置嘅時候呢，最好就係面就一定要向住，就千祈唔好背啦。七赤官飛星呢就飛咗去呢個西南位，而好彩在佢都比較偏弱嘅，咁但係唔係代表啊你可以喺嗰度嘈吵啊或者裝修啦。如果冇乜大件事嘅，最好嗰個位置就唔好裝修啦，即係唔好大動土咁樣啦，亦都係要以靜為主啦。如果可以的話，就放3支水種嘅富貴竹喺呢個西南位置度。講緊七赤官飛星，佢亦都容易惹官非啦，亦都有機會係破財啦，同埋有機會係有損傷嘅。八白財富星呢就飛咗去東嘅位置啦，而個好消息就係我哋計到佢喺呢個2026年呢，佢係非常強嘅，咁即是話佢係可以幫助到啦，所以都會建議大家多聚喺呢個地方度啦，或者喺呢度做嘢啦，佢會係幫助到自己嘅財運。嗱，講緊就係話幫助到自己嘅財運啦，會帶嚟多啲嘅機會啦。但係如果你係擺咗風水嘅時候，但係你唔做嘢呢，咁嘅錢呢就會喺個天度跌落嚟嘅，因為你一定要係做先至係會有錢入嘅。咁而大家可以擺一啲喐動嘅嘢喺嗰度啦。雖然而家係入咗九運，但係呢個八白財富星嚟講呢，佢都動有佢嘅能量喺度嘅，而亦都係可以幫助到嘅。咁佢係屬土嘅五行啦，咁大家係可以擺一啲土嘅五行嘅嘢喺嗰度啦，去助旺自己嘅財位啦，甚至乎可以擺一啲喐動嘅嘢喺嗰度啦。咁亦都可以擺一啲火嘅顏色嘅物件喺嗰度，亦都得嘅。但係千祈就唔好點火啦，唔建議點火嘅，只係擺火嘅五行嘅顏色嘅物件喺嗰度嘅啫。喺呢個風水開運講座度呢，我亦都會俾大家一份2026年馬年開運清單嘅。而呢一個呢，喺現場度去參加呢個講座先至可以領取到嘅。咁喺呢個講座度呢，我都會係去分享有一啲嘢我係唔會喺網上度去講嘅，家居風水啊、人際關係啊、好嘅位置啊，深入啲去同大家講解點樣去吹高啲位置啦，同埋點樣盡量唔好去激活到一啲唔應該激活嘅地方啦。喺網上呢度只不過係一個大概約莫嘅啫，因為始終唔知道你屋企嘅底星係啲乜嘢呢，咁變咗嚟講呢，就係一個即係大概約莫嘅激活一啲好嘅位置嘅方法啦。所以我都比較建議大家嚟去參加呢個現場版嘅風水開運講座啦。因為喺呢個現場版度呢，我都會亦都同大家去講解點樣去揾你屋企嘅位置。當
你哋嚟嘅時候呢，我會係有個現場版去示範俾大家睇，真正嘅方向喺邊啦，點樣去揾啦。我亦都會同大家去分享有關嘅陽貴人同陰貴人啦。係你哋而家知道嘅陽貴人喺度啦，咁但係嘅陰貴人，我暫時嚟講呢係未同大家去講嘅，所以嚟現場版嗰啲呢，就會係知道嘅陰貴人喺邊啦。因為陰貴人如果要激活嘅時候都有個巧妙噶，有啲位置需要留意嘅，有好多嘢需要留意添。講緊嘅陰陽貴人位，佢其實都係可以幫助到你哋喺日常生活度啦、工作啦、人緣啦，佢可以協助你哋啦，甚至乎講緊人際關係啦。而個陰陽貴人，因為佢每一年唔同，同埋有機會佢係有啲年份佢係冇喺度嘅，即係我哋計完嘅時候，其實嗰個陰貴人同陽貴人唔存在嘅，咁就有試過啲年份係唔喺度嘅，所以當佢喺呢度嘅時候，即係譬如今年2026年嘅，佢喺個東北位置，咁變咗嚟講呢，喺嗰段時間呢，佢係比較力量就好非常大嘅，可以幫助你嘅。但係佢講緊係只係半年時間啫，所以變咗嚟講呢，就之後就會轉啦。咁呢個就嚟講座嘅時候，反為大家會更加深入啲去了解呢一樣嘢啦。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呢，大家就記得去撳以下邊嘅連結啦。有一場就會係喺澳洲度啦，另外一個呢就喺吉隆坡馬來西亞度啦。以下嗰個 link 呢都會係睇得到詳細嘅資料，究竟係幾多月幾多號幾多點會舉行呢一個嘅現場版嘅2026年風水開運講座啦。而另外一個當旺嘅財星就係講緊九紫喜慶星啦。佢除咗係喜慶星之外呢，其實呢佢亦都會幫助到人緣啊，亦都會帶俾你好多喜慶嘅活動啊，或者值得慶祝嘅嘢啊，甚至乎喺呢個九運度呢，佢會係帶俾你有財富嘅。而我哋亦都計算到佢呢，喺呢個2026年度呢，佢係比較強嘅力量嚟嘅，所以係可以幫助到嘅。呢個九紫喜慶星呢，佢係屬火嘅五行啦，咁所以大家都不妨可以擺一啲火嘅五行嘅顏色嘅物件嘅嘢，可以喺嗰度啦，或者甚至乎擺一啲喐動嘅嘢啦，喺呢個九紫喜慶星嘅位置嘅。咁呢啲係只不過大概樣樣去同大家去講點樣去激活啦。當然我哋去睇風水嘅時候，我哋都會係根據翻你哋嘅屋企嘅底星啦，再睇翻屋企嘅家庭成員嚟去俾翻一啲建議，大家可以去揾啲乜嘢自己嘅物件而去擺翻嗰度嘅，嚟去助旺嗰個九紫喜慶星啦，或者啲財位嘅。因為我唔知道你哋屋企嘅底星係點嘅時候，或者有啲咩生肖嘅人係喺嗰間屋度住呢，所以我哋就只可以講一啲大概樣模嘅建議俾大家嘅啫。而西北位置呢，雖然講緊佢係二黑小病星啊，但係呢個病符星都屬於嚴重，係因為有個五虎煞位置喺度啦。五虎煞嘅星呢，其實暫時嚟講我未聽到有人喺網上度講緊啦。咁而呢個呢係好緊要嘅，所以喺呢個西北位置嚟講呢，大家可以擺銅葫蘆啦、6個銅錢啦、黃繩綁啦，同埋擺埋個銅片嘅。反為喺呢個位置呢，就唔建議呢喺呢個位置度嘈吵啊，或者動土啊，或者裝修啊。呢個位置一定要以靜為主嘅，同埋千祈唔好有一啲火嘅五行嘅顏色啦，因為二黑病符星係屬土嘅五行，我哋就要擺一啲金屬嘅嘢嚟去泄去啦，就千祈唔好擺嗰啲火嘅顏色嚟去助旺咗呢啲咁唔好嘅星啦。西北三嚟講呢，其實佢係一個三煞位，而佢係劫煞，即係會係叫做容易破財嘅，所以呢個位置真係唔好機會去，或者有啲乜嘢喐動嘅嘢就要逼走去啦。五虎煞嚟講呢，係好忌大動土嘅，所以如果你咁啱有嘅窗亦都係西北位置，係望得到呢個大動土呢，除咗放嗰啲嘢化解之外呢，其實最好呢以靜為主啦。如果可以的話呢，就去揾翻你哋當地嘅風水師呢嚟去幫你哋去搞嗰個位置啦。而講緊西北位置呢，係屬金嘅五行啦，佢亦都係代表男主人啦。而呢一個金嘅五行係喺《黃帝內經》度嚟講呢，佢係代表肺部啦、大腸啦同埋個鼻啦、呼吸系統啦。所以呢一啲呢，大家就要多留
留意啦。如果你係唔小心激活到嘅時候呢，其實佢除咗係三煞位啦，即係三煞位即係容易破財之外呢，咁佢亦都會影響到健康，尤其是呢個丙午火馬年嚟講呢，係咁重火嘅時候呢，其實對金嘅五行係冇好處嘅。所以如果你激活到西北位置嘅時候，呢啲病嘅象徵比較容易啲去浮出嚟嘅。而其實丙午火馬年咁重火嘅時候呢，其實大部分人都係需要去留意翻啲血液循環啊、血壓啊、心包啊、神經系統啊、小腸啊呢啲，大家都要係去多留意呢一樣嘢嘅。總之有啲乜嘢唔舒服呢，最好呢盡快就去睇醫生啦。呢啲以上講呢啲係作為參考嘅啫，始終真係要以你嘅人生藍圖和你屋企嘅家居方向為作準嘅。如果聽到呢度大家都未撳呢個免費訂閱掣嘅話呢，請大家記得去撳呢個免費訂閱掣同埋撳埋呢個鐘仔。當我有啲乜嘢免費小資訊去同大家去分享嘅時候呢，咁大家就會收到個 notification 噶啦。如果大家係覺得頭先同大家去分享嗰啲資訊呢，幫到大家嘅話呢，咁啊請大家多多支持，去俾個讚好我嘅片啦。因為你哋每一個嘅讚好嘅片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支持嚟嘅。2026馬年嘅風水呢，暫時嚟講呢就分享到咁多啦。我係國際風水師 Zoe Kok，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